大家好，我係林仔啊！我哋今日咧目的得一個啫，就係揾出呢3隻 Cooler 裏邊邊一隻係最勁嗰一隻。插播一下先，大家好，我係林仔啊！依家 channel 咧會維持喺2、4出片，禮拜6直播，咁記得撳翻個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唔好 miss 咗我哋任何節目啊！好啦，咁其實呢一個嘅計劃咧都係 plan 咗好耐，然後都係諗咗好耐。咁嗰陣時其實咧3月已經係想做呢一個實驗噶啦，咁點解又要拖到依家先至嚟做呢？咁都係因為咧 Intel 都係上個月先至出新嘅 CPU 嘅啫。咁如果我上個月先至嚟做嘅話咧，咁咪未必講得似最強啊，唔係最熱嗰粒11900K 噶嘛。咁咧費事攞啲唔夠熱嘅 CPU 咧炸啲 Cooler 咧，硬係好似有啲唔公平咁。不過唔緊要嘅，今次咧就特登攞11900K 咧嚟炸啲 Cooler。究竟喂空冷有冇辦法可以應付粒咁熱嘅怪獸嘅咧？咁啊眾所周知啦，11900K 咧好早已經俾人話過咧，講緊咩2成冷牌啊、360水冷牌咧都壓唔鬼得住啦。咁如果係水冷都壓唔住嘅時間，會唔會啲空冷啊都會有一啲咁樣嘅危險喺度咧？即係個危險。喂，如果我攞隻風冷嘅散熱器頂級嘅話，都不能夠壓到呢啲 CPU 嘅話，咁其實啊呢個係邊個錯咧？其實咁唔好鬼理佢邊個錯先啦，呢個都我哋笑完就算噶。咁所以咧個問題咧就話，究竟啊而家市面上咁多嘅 Cooler，喂旗艦級嘅個個都話係嘅，咁究竟邊一隻先至係最勁嘅咧？咁今次咧話抽出咗3個品牌啦，咁包括有Be Quiet啦，有 Cooler Master 啦，同埋 Noctua 嘅，咁啊貓線啦。咁呢幾個牌子咧都係比較出名啦，喺做 Cooler 啊嗰啲嘢或者散熱嘅產品上面啦。咁同埋今次咧我哋揀嘅 Cooler 咧都會係差唔多等級嘅，即係可能價位上盡量係差唔多啦，或者係佢哋嗰個 spec 上面係差唔多嘅。咁佢哋3個啲咩共通點咧，就係都會係呢一個嘅雙塔式雙風扇黑化咁樣嘅設計嘅 Cooler 嚟嘅。咁所以你話如果以一個咁樣嘅 spec 嚟計，如果都話壓唔住11900K 嘅話咧，咁我相信應該我哋遲啲唔會再有空冷散熱器呢樣嘢啦。OK， 咁逐樣都講下啦。咁其實咧3隻咧都係咧唔係呢一隻 Dark Road Pro 4咧，我玩咗大半年噶啦。咁呢一隻我不嬲，如果有睇我拍片啊，或者有睇我直播啲嘢，咁一直都知我有一隻 Dark Road Pro 4咧係攞嚟做呢個空冷嘅實驗用嘅。咁呢隻 MA624 嘅唔識讀 Stealth。哦。MA624 Stealth， 咁啊呢隻嘅 Cooler Master 係 Master Air MA624 Stealth 咧，呢一款其實係之前大片咧已經進行過測試啦，咁亦都係十分之好奇啦。Cooler Master 好似好耐冇再出過咧咁高級嘅旗艦級嘅 Cooler 噶啦，咁所以咧今次係的佢攞埋參戰啦。咁至於 Noctua 咧，其實就真係我覺得你哋可能隨時用熟過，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使太介紹啲乜嘢噶啦。咁因為咧貓線呢個品牌咧喺好多人嘅心目中咧都已經係一定係哇風扇啊散熱器之王咁樣噶啦，再加上 D15呢個 model 都出咗 N 咁多年噶啦，咁只不過咧 Comix Black 咧就可能係近呢幾年先至有嘅款嚟嘅啫，就係將隻 D15變黑色啦，咁啊主題嘅屎色風扇就唔見咗，變晒做呢一個嘅叫做黑色嘅風扇啦。總之成個主題都會係黑色咁樣啦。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呢3隻 Cooler 我會點樣試呢？就係用翻呢個最新嘅 Intel i9 嘅11900K 嘅 CPU， 嗱，公認最熱嘅啦，唔好再講啲咩其他廢話啦，其他嗰啲乜鬼嘢 AMD 咧，我哋唔好攞出嚟住，係啦，嗰啲我哋擺埋喺一邊先，我哋今次淨係講 Intel CPU， 因為如果再講 AMD 咧，我驚我講到下世都未講完。咁啊會用翻呢個11900K 啦，咁啊盡量逼到佢咧可以行到250V 嘅 package power 啦，用咁高嘅 voltage 去炸爆隻 Cooler，去燒佢10分鐘機，咁大概睇一睇佢個 CPU package 嘅溫度究竟會去到幾多咁樣嘅。咁當然啦，如果我齋用呢一樣嘢，即係個性能個 temperature 去考慮一隻 Cooler 嘅優劣，好似好膚淺咁，係嘅，我都覺。咁所以咧，我今次會講多少少其他嘅，咁包括咧會係佢哋個包裝啊、構具上面嘅嘢啦，裝呢一隻 Cooler 嘅時間有冇啲咩奇怪嘢啦，運作嘅時間嘅風扇嘅噪音大約係，唔好意思，都係用我隻耳嚟判斷嘅啫，因為咧我發覺我呢一邊咧個底噪真係好勁，同埋有時咁啱有車行過咧，我係玩完嘅呢度冇可能度到個好準確嘅參考數字俾大家，所以都係用第一身感受就算啦。所以呢個部分咧自己參考當冇事發。
咁啊，以表公平咧，我今次係會用一支嘅細膏，就係 Cooler Master Master Gel Maker 咧，去做晒呢3隻 Cooler 嘅 test 嘅。咁啊，費事用佢各自嘅細膏去做啦。咁其實咧，我有考慮過個問題，究竟係應該用佢哋自己本身嘅細膏好啲咧，定係咧，還是係用統一隻散熱膏咧去做晒所有嘢嘅？咁但係我諗咗好耐咧，最後我決定用一隻細膏做晒所有嘢啦。咁如果用同一支散熱膏咧去做翻呢3隻 Cooler 嘅 test 嘅話咧，咁就可以令到嗰個 test 嘅變數咧相對少啲嘅。咁當然到去到最後用落嚟嘅時間，可能某個品牌細膏會比較強啲，我唔知會唔會有咁樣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我盡量揀一支比較勁嘅細膏咧，去彌補翻中間喺細膏有機會造成嘅樽頸嘅問題嘅。A few moments later. 咁好啦，咁其實咧3隻 Cooler 咧，我分別咧都有拆開過佢哋，然後再慢慢裝過上去啦。咁其實咧3隻 Cooler 咧，如果好老實講話裝上去有特別困難嘅咧，係真係得 Be-Quiet 呢一隻嘅啫。咁點解裝上去會有特別困難咧？我覺得淨係屌佢呢一個扣具啊，應該都可以屌7749集，大佬。2021年啊，唔係 sorry， 佢出嗰時唔係。咁但係喺呢一個時代，我唔認為仲可以有呢一種嘅扣具，然後再塞翻嗰個粒粒上去，再扣翻嗰個螺絲窿。喂，大佬啊，即係如果我要上呢個扣具嘅時間咧，我係要有410幾粒螺絲咯。如果我要上到佢呢一套嘅扣具呢一套 Cooler 嘅時間，佢要上成10幾粒螺絲咯。呢個係我對呢一隻 Cooler 喺個扣具嗰部分咧扣分扣到爆嘅一個點嚟嘅。咁然後咧喺 Cooler Master 嗰部分咧，呢一個真係 Cooler Master 嘅 fans 就會知發生咩事，因為咧佢嗰套扣具咧，我覺得啊，同212嗰套咧係差唔多，又係一套咁樣嘅背板仔，跟住就係攝翻啲膠腳，再扭翻嗰啲螺絲嘅啫。咁其實咧，相對係比頭先講 Dark Road Pro 4咧係方便咗，因為佢唔使我食住呢4粒螺絲啊。我上得 Dark Road Pro 4咁辛苦嘅原因咧，就係我冇可能我上住嘅時間同時 hold 住呢4粒螺絲嘅，咁呢個部分就會有啲辛苦。咁但係咧 Cooler Master 推扣具咧，無論係由低階去到最高階嘅呢一隻 MA624 嘅 staff 咧，用嚟用去都係咁上下嘅設計嘅啫。咁所以咧，基本上如果你有砌開 Cooler Master 嘅散熱器咧，係唔使睇說明書都解佢掂嘅。好啦，跟住最後咧。D15係最完美嘅，因為點解咧？佢一開波就有呢個咁樣嘅扣具，直接懟上去佢底板個屎忽度，扭翻個呢2條嘢，然後再扭翻4粒螺絲，上翻佢，搞掂，係咪好開心咧？即係講都係咁快，咁你諗下裝嗰陣時會有幾耐？咁同埋咧，以我印象咧，咁好多嘅 Noctua 嘅 Cooler 咧都會係用相類似嘅設計咧去上佢嘅扣具嘅，咁所以上 Noctua 嘅散熱器咧係幾輕鬆、興奮同快樂嘅。咁同埋呢3隻 Cooler 咧有一個好搞笑嘅地方嘅就係咧，其實3隻 Cooler 咧唯獨是係隻 MA624咧係有3把風扇跟咗俾你嘅。咁點解佢會跟3把風扇咧？呢一個係超級有趣㗎。嗱，中間嗰把咧我有研究過點樣拆，但係我驚我拆完之後咧會有嘢爛，同埋我頂蓋我唔敢拆啦，我都係驚拆爛嘢，所以就唔敢拆佢啦。咁但係點解佢會有3把風扇咧？即係佢唔係 default 俾你去跟前中後3把咁樣，佢唔係去做呢個設計，而係等你前面嗰把風扇咧，可以由佢嘅 Sickle Flow 嘅14cm 換成為12cm 嘅 Sickle Flow。咁點解要咁樣去做呢件事咧？就係因為咧有時有啲 RAM 咧，如果你用 Sickle Flow 嘅14cm 嘅話咧，太高 RGB 嗰啲咧係有機會頂住咗嘅。咁你頂住嗰個時間咧，安裝嗰把風扇咧就可能要再褪高啲啦。咁你褪高咗，有機會吹唔散個 Cooler 噶嘛，咁所以呢個部分咧就換翻一隻12cm 嘅 Sickle Flow 上去咧，就可以彌補翻呢個問題，而且呢個性能上亦都唔會話有好大嘅分別。咁呢個部分我都試過係差唔多，所以我冇乜特別去特登 mark 出嚟研究。去到最後咧，我都係用12+14cm 嘅 setting 咧去做呢一件事嘅。咁當然我多咗出嚟嗰把 14cm， 你可以裝落去個機箱就得，平埋呢邊都得嘅。咁我哋跟住咧就係直接講個性能嗰部分究竟係咩嘅一回事啦。咁如果我攞 1190K 打到佢去到250W 嘅 package power 嘅時間咧，呢3隻 Cooler 分別個溫度會係幾多咧？咁先講咗右手邊呢隻啦 ，Dark Road Pro 4咧10分鐘之後咧佢係挨到去100度嘅。咁但係咧 MA624 嘅 Staff 咧係好佢少少，低佢1度唔多就係99啦。咁但係咧貓線真係不愧為散熱器之王，
佢係唔知點解可以做到95度，即係你媽佢可以差唔多嘅 setting 之下，佢可以得人哋4至5度，呢一個係會好撚 wonder 嘅一件事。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勁嘅咧？咁其實我都有少少尋根究底嘅精神去研究緊發生咩事嘅。咁我望到最明顯嘅分別啦，就可能係佢哋嗰個嘅 cooler 個底部啦。咁其實咧，我發現咧就會係呢一個 D15嘅可能嗰個叫做打磨啦，或者嗰個位咧係做得比其他嗰兩隻咧係較為出色嘅。咁所以呢個部分你話會唔會有同個溫度有直接嘅影響咧？我覺得有都唔出奇嘅。咁但係睇翻 MA624同埋隻 Double Pro 4咧，如果兩個嘅情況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咧你好難唔理解到點解呢兩個嘅性能咧有咁近嘅差異嘅。咁啊，繼續咧講翻呢一個嘅運作嘅時間嗰個噪音大約會係點樣啦？咁其實咧嗱點講都好啦，最靜真係 Double Pro 4嘅。咁點解？因為佢哋嗰隻 Silent Wing 3嘅風扇咧真心靜嘅。咁其次咧就會係去到呢一個Noctua 嗰邊啦，因為佢用緊 A15嗰隻風扇咧，其實佢唔使轉好高轉速，已經係做到一個好大嘅風量掟入去，咁所以呢個係幾意外嘅。咁但係點解 Cooler Master 會最嘈咧？因為佢轉速相對咧係比其他高些少，其實冇話真係嘈好多，但係你對比之下佢轉速高，你係感受到，咦佢真係轉得好快喎嗰個感覺，因為佢本身 Cycle Flow 咧個轉速係會比其他兩個品牌嘅風扇啦都係會轉得比較快，咁佢個噪音相對咧係明顯咗，你係感受到，佢轉快咗喎咁樣，但唔代表 D15冇，只不過係隔離隻 Silent Wing 3咧靜得太緊要，所以令到我隻耳仔叮一聲，呢兩隻嘢其實都有類似嘅問題，只不過真係佢靜啲，我唔知點解。咁當然咧，最後都係要講一講佢哋個價錢大約係咩嘅地步嘅。咁如果 D15嘅 Chrome Mix Black 嘅話咧，應該你出去揾賣家係 around 700到尾近住800蚊咗啦。咁 MA624 Stealth 嗰個價錢咧，嗱依家你買咧就應該同嘅 D15 Chrome Mix Black 差唔多價，應該要去到700到尾嘅。咁但係咧嗰日咧攞呢一隻 sample 嘅時間，八卦個袋咧嚟緊應該會有一個 promotion 啦，應該有個幾大幅度嘅落價嘅。咁啊，如果想知有興趣咧，記得留意翻代理個 page 咁樣。Double Pro 4你落街買應該要大約咧600到尾近700咁上，或者600中至700蚊咁上下嘅價位啦。咁所以咧，你話價位上咧 D15 係有一個拋離咗佢哋呢兩隻嘅幅度嘅。咁但係你話嗰5度或者嗰4度值唔值得俾埋嗰百幾蚊咧？咁我其實係覺得 OK 嘅。咁當然你話外觀上或者其他嘢你都仲可以考慮翻啦。咁但係咧 Cooler Master 嗰部分咧有一個點我想提下，就係佢有呢一個咧叫做 Easy Mounting System。嗱呢個我係好意外嘅，喺我裝嗰陣咧，我係一開始我係咁喺度諗緊佢呢一隻咧個風扇，我想拆咗佢。點解？就係我一開始望住嘅時間就係覺得，喂隻風扇唔拆，我點樣裝 cooler？因為平時我裝呢啲雙塔嘅 cooler咧，都會拆咗中階把風扇。但原來咧，佢呢一隻嘅設計係唔需要，直接喺頂頭呢兩碌咧係一碌超級長形嘅螺絲啦，直接用十字批咧就可以扭翻上去嗰個扣具嗰度嘅。咁呢個係我幾意外嘅一個設計，同埋係裝落係相當之輕鬆容易。咁呢個係題外話咁搭多㗎啦。咁所以話總括嚟講咧，你話純粹排名啦，咁當然係 Noctua 嘅 D15 Chrome Mix Black， 咁之後就係 MA624 嘅 Stealth 同埋就係 Double Pro 4啦，咁就係呢3隻 cooler 嘅最後排名咧就係咁樣啦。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嘅最強散熱器嘅 Round Up 咧嘅一個測試小分享啦。咁其實咧去到最後 D15 勝出咧，我絕對唔意外嘅。咁但係咧我係有樣嘢係有啲拗頭嘅，就係咩咧？就係即係我當然我唔係話介意 D15 係賣嗰個價位去到700幾800蚊。咁但係咧，其實你會望到風冷嘅發展咧，應該差唔多到極限嘅。我覺得呢個係都幾大鑊嘅一件事。咁同埋咧，如果個價錢你作 on top 加上可能係講緊800蚊900蚊嘅話咧，其實已經開始可以買到啲幾見得下人嘅水冷牌，咁包括 Acer 牌嗰隻啦，或者其他款嘅，你都可以去睇一睇水冷嗰啲嘢。咁所以其實頂級嘅風冷咧，我諗佢哋個價錢嚟緊未必可以有咁多嘅空間去叫好高個價啦，因為水冷都越嚟越平，或者係有性能嘅水冷咧，其實都唔係話即係爭得好遠，可能貴多200-300蚊已經有交易。咁我覺得空冷喺呢個部分上咧係
有啲可惜嘅，對比起水冷嘅性能嚟講。咁當然你話我自己其實咧，如果我唔係咁屎忽人咧，中意玩燈玩成咧，我本身係幾中意塔式嘅散熱器嘅。咁唔知大家對散熱器呢一樣嘢有啲咩諗法、有咩睇法咧？歡迎喺下邊咧留言度同我哋吹下水啦，傾下偈 OK 嘅。咁啊，中意咧記得 like 翻、subscribe 翻 channel 啦，就係咁啦。今次呢條片咧去到呢一度，下次再同大家玩個第二啲 topic，係咁，拜拜。